Hello，又係我君君老師雅言大講堂嘅主講者黃慧君不分黃君君老師嚟到我哋雅言大講堂嘅第111集啦。今日咧我繼續同大家傾下關於作為老師我哋點樣去教學嘅。係啊，我喺藝術上咧教咗好多好出色嘅學生，佢哋甚至已經係中學嘅美術科嘅老師。我當中教嘅有好多唔同科系嘅老師啦，有中文科老師啦、美術科老師啦、英文科老師啦、數學科老師，我都教好多佢哋呢啲老師級嘅人。我當然係有我自己 keep 住自己嘅形象而用啦，同埋我嘅言語，而令到佢哋咁歡迎我、咁喜歡我嘅。作為一個師表咧，咁你教學咧有唔同嘅狀況嘅時候，你會有唔同嘅教學方法，人人有唔同嘅方法去教。咁我有時教細路仔嘅，係咪？有時會係教大人。咁我教學嗰20年裏面咧，頭4年咧係教細路仔嘅，後嚟嗰10幾年先教大人。當我教細路仔嘅時候，你估我會點教佢哋咧？係我當佢哋大人咁教，我會同佢哋講道理啊，冇錯，講道理。教大人係另一套嘅喎，我教細路嘅時候，我同佢講道理，我當佢大人咁教，點樣咧？曾經咧，我有一次咧出去做慈善啦，咁咧就遇到一班細路仔，大家一齊去派禮物俾啲老人家。當時小朋友咧就落雨，出邊又落雨，小朋友咧就唔肯着雨褸喺個 lift 度，佢媽媽就勸佢哋着雨褸啦，幾個都唔肯着雨褸。咁我哋就話會生虱乸嘅喎，佢話唔驚，成個生虱乸。跟住我咧就同佢哋講。我話小朋友啊，你知唔知生虱乸會點啊？咁我講，生虱乸，你知唔知道好痕，好痕，好痕啊！然之後夜晚點啊？爸爸媽媽瞓晒覺，然之後你個頭喺度，好痕，好痕，好痕啊！然之後痕到點啊？我冇人幫我喎，我冇人幫我勾，死啊！好痕啊，好痕啊，點算啊？咁樣就係因為生虱乸啊！咁點啊？只要記住，你落雨嘅時候帶下雨褸。着下雨褸，擔下遮，咁咪唔會生虱乸咯，係咪？如果唔係半夜三更好痕嘅時候點算啊？跟住小朋友聽完之後咧，跟住佢哋就話：咦咁樣，好驚啊！咁跟住然之後咧，佢哋行出個 lift 之後咧，好自動自覺，個個都着晒雨褸，擔晒遮。咁佢媽媽咧就同我講：好多謝你幫我嚇下佢哋。係啊，因為小朋友咧，其實個心智其實當自己係大人，你同佢講道理就得㗎啦。你只要話俾佢聽，你得到嘅後果係乜嘢？你得到嘅後果，你承唔承受得起？當你承受唔起，半夜三更玩勾痕，爸爸媽媽瞓晒覺，冇人幫到嘅時候，點算啊？咁佢哋就會好驚。所以就有時你就同佢講道理就得㗎啦。教學上就係咁樣，唔係話你會覺得好難教。細路仔有咩難教啫？細路仔咪就同佢講下道理，話俾佢聽嘅結果，佢就會知道，佢會乖乖地聽你話嘅。明白未？好，今日就分享我嘅教學經驗俾大家，到呢度，拜拜啦，拜拜。